將澳頭一個張陽區嘅麗景山莊啊，之前都係相對比較多嘅香港人會選擇呢個小區。佢旁邊咧就係一個觀音山，旁邊正300米距離係比較近嘅。呢邊呢個5A 級個景觀區，咁啊呢邊咧睇到我哋而家第3期嘅電梯單位嚟㗎。整體嘅綠化同埋配套24小時保安巡查，上去睇睇熱鬧。上到單位啊，同我哋裝甲門開始咧，全屋打爛晒嚟重新裝修嘅。咁你過到嚟，我第一眼嘅感覺係非常之舒服嘅呢個單位，因為新裝修咧點都係靚仔啲啦。咁啊，直接家私家電配齊晒㗎啦，背景牆同埋我哋一個電視都喺晒度。咁啊，整體開間係去到大概3米半嘅一個距離。咁啊，呢邊個露台咧對住我哋南向，2樓位置都係望翻我哋來源空間嘅。整體採光咧非常之一流。咁而家整體一個房間嘅3房2衛狀態，空調同埋家私家電全部整備齊全。包括呢啲餐邊櫃同埋酒櫃咧，全部都係訂做㗎嚇，啱啱整晒，啱啱搞掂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啱嚟咧個異味都冇咩聞唔到有咩異味，所以整體個用料咧都可以放心。最直接㗎啦，聞唔到咩臭味就 OK 㗎啦。咁廚房空間3件套全新都係新嘅，新框框嘅。咁啊，直接拎翻入住，非常之舒服。原裝格局咧就唔係咁樣嘅，咁啊改咗下，咁啊整體開揚咗好多嚇。而家露台位置呢邊咧，都係望翻我哋綠化環境呢邊咯，都比較舒服啲。咁呢個空間足夠大，咁啊睇你想點就得啦。咁啊整體一個佈局咧係3房2衛狀態啊。咁啊睇翻房間，咁包括我哋啲門邊咧都係新嘅嚇。而家呢間係等於係客房咁滯㗎啦，空調位置同埋頂天衣櫃、燈帶OK 啊，啲手勢都 OK， 啲牆面都靚，藍立令。咁我有缺點就係個廁所位置咧就冇整嗰個乾濕分離。冇做乾濕分離，但係有吊頂嘅，咁啲門都係新嘅。呢啲單位而家都90零方 total 搞掂60零個。如果你要需要按揭嘅，即係貸款買都 OK，咁啊首付大概係10零個，10個到就可以上車。咁呢啲全部訂做，咁啊真係慳時慳力。咁喺我哋旁邊就係一個觀音山腳下咧，我哋直線距離過去都係300米嘅一個距離啦。咁啊如果呢度去火車站咧，就相對遠啲，要打的啦嚇。咁啊呢個麗景山莊，咁啊主人房成邊嘅一個收納櫃同埋我哋一個2米大床，最緊要呢邊嘅一個優勢咧就係180度嘅無遮擋視野，都係南向望翻我哋來源景觀嘅，所以採光效果唔需要擔心。咁而家 total 總價60零個3房2衛，有興趣你哋睇睇。